咁而家咧就會教大家寫一個圓柱體嘅多邊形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準備兩條鐵線，然之後就喺身邊隨手揾一個圓形嘅嘢。咁我哋就揾一個膠紙啦。咁將啲鐵線圍住個膠紙，圍個圓形出嚟。跟住咧就要將呢個鐵線就要扭實佢啦。要好肯定你圍嘅一定會係一個圓形。咁所以我哋呢個位咧就要收緊佢啦。咁而家我哋可以拆咗個膠紙座出嚟，真係一個圓形啦。同樣地，我哋做埋第二個，咁大家都見到啦。整完之後會係兩個圓形啦。咁之後到我哋整呢一個扶手啦。咁我哋可以喺呢度屈曲少少，咁又屈個扶手位。咁第二個亦都係咯。屈咗個扶手位之後呢，就將佢哋駁埋一齊啦。咁但係駁之前呢，大家要首先肯定呢個扶手位同埋呢一個扶手位呢個長度係要一樣嘅。咁我哋對下先啦。咁長度唔啱嘅話呢，咁我哋只要整翻啱個長度就得噶啦。跟住我哋將兩條鐵線捲埋一齊。咁我哋個扶手呢就可以整咗出嚟噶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去整多邊形泡泡嘅圓形啦，浸落個泡泡水度啦。然之後飲管上面個圓形度吹。之後第二個泡泡呢，就喺圓形嘅下邊嗰度吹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喺兩個圓形中間嘅腰位啦，就斷斷續續咁樣吹啲細泡泡。咁吹完個腰位啲泡泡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試喺個腰位度吹啲氣啦。咁就變咗好似玩緊呼拉圈咁樣啦。